我同我啲屋企人其實 BC 嚟嘅，我哋就 BC 嚟嘅。咁我哋冇即係即刻過嚟英國，原因就係我哋信咗50年不變呢樣嘢。咁當其時我都係好年輕咧，覺得啊50年後先變，咁我都好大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當其時諗就係將嗰個決定咧，不如交俾我兩個細路啦。咁我就喺香港努力工作，養大嗰兩個小朋友。咁等佢哋香港變嗰陣時候啦，咁佢有本護照，咁咪選擇過嚟住咯。咁但係去到2018年，我睇到就係香港有個好大嘅改變，言論自由啊，同埋好多嘢都唔一樣。最大個影響，我決定就係學校開始喺我兩個仔即係個教育方面咧，開始有啲洗腦嘅感覺，令到我好唔舒服。我覺得啊，係時候我哋應該搬佢去英國，即係離開香港。我長大係有個好自由嘅思想，我可以做乜諗乜嘢。咁個教育係冇阻止我去創作任何嘢，但係我兩個仔我見到，因為我幫佢做功課嘅時候，我睇到學校有要改變佢，佢好愛國咯。我仔問我，即係我都唔懂得點答係咪？因為我個教育教我就係，即係嗰個愛國唔係咁樣愛國噶嘛，即係佢講得好形式化。我講，我仔問我點即係我見佢都唔係好願意去做嗰個功課嘅時候，我心中都好認同佢嘅，係咪先？咁我都寫唔出。個教育制度係好填鴨式逼啦，咁大家香港人都知道，即係求學就求分數，唔求分數係假嘅。每晚都讀到好夜啊，我自己都好攰，陪佢讀書。咁我哋覺得都係時候即係離開呢個地方。加上頭先講即係開始冇乜自由啦，嗰時候2018都開始有啦。咁不過仲有一點係都緊要嘅，就係我係從事地區活動啦，咁係一個議員啦，咁。我屋企人都感受到壓力，即係來自我啲反對我嘅人啦。咁佢覺得小朋友返學放學都好似成日都有人望住，或者佢有啲唔舒服嘅感覺、安全感。咁我哋都係覺得啊，不如商量過，不如擺佢哋喺外國，冇人質俾人挾持啦。咁你就專心做你嘅嘢啦。咁樣。但最尾連你都一齊走。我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我2021年當其時即係通過咗話作為區議員都要宣誓啦，都冇得揀噶啦。因為我而家喺利物浦，咁所以咧我咧配合翻呢個利物浦口音，去到 Tony 屋企，點解唔使除鞋咧？你呢個問題唔識答你喎，因為嗱我香港都係唔需要朋友除鞋嘅，咁但係朋友自動就除鞋，有啲就直頭擺對鞋，即係我唔香港朋友擺喺外面，我話可能唔好擺外面啦，咁樣係咪先？如果真係譬如污糟咗，咪抹方咯。如果個火爐開得嘅話咧，我一定係燒柴嘅。封咗啦。咁所以唯有就係用黃燈咯。見到好多利物浦嘅物品喺度，呢部足球機好少人擺屋企啊。呢個足球機咧，我話要買廣告勁啊！呢個足球機我喺Marketplace Facebook 投翻嚟。平嘅，但係點解平咧？呢部機擺咗喺曼城入邊嘅，我去到之後我笑到碌咗喺度。我話唔怪得你要平俾我啦，你喺曼城擺部利物浦機度，佢話佢利物浦迷咧就唔敢 show 出嚟。呢個 High Pro 出啲機咧，全部都冇幾百磅買唔到啊！我呢部嘢買咗50啫。哇！係啦。所以你係本身好中意利物浦。哦，係啊，我香港已經係。所以就嚟利物浦。係啊，我仲中意 Beatles， 所以你見到有 Beatles 嘅，我係好中意 Beatles 嘅。跟住去朝聖，我 Beatles Penny Lane， 哇，靚到不得了。Strawberry Fields， 哇，真係好有嗰個藝術感。呢度係倫敦以外建築物啊，museum係咪第2大嘅？有3個簽名咯，3個已經唔再效力利物浦咯，有Trent 啦，有 Henderson 同埋有 Miller 轉咗球會，即係30年嘅第一次啦。咁就 Covid 嗰時候捧杯嗰時候，哇，呢件好中意啊，咁啊買咗呢個。我哋利物浦有2條隧道，有個叫對面海嘅，我哋叫 Over the Water， 有對面海，有小輪，有一條橋去 Runcorn Chester， 條橋夜晚着燈嗰時候咧，好似青馬大橋咁樣嘅。咁有個 waterfront 啦，有個海濱啦、長廊啦，咁嗰條河嚟嘅啫。我哋有海灘，我覺得好香港。
咁同一時間好英國，同埋啲人好人嘅，因為可能頭先我都講咗利物浦係好需要自己靠自己照顧自己。當其時政治問題，保守黨嗰陣時候係冇人理利物浦人要需要自己照顧自己。咁所以我哋好團結 ，Never Walk Alone 係嗰陣時候走出嚟。我哋一嚟到，我哋嗰陣時候係旅遊身份啫嘛，但係同啲人好融洽，好好傾。咁譬如我哋去揾屋啊，樣樣都啲人好幫到手嘅，好熱情。咁所以中意咗呢度就留喺呢度，冇錯。我2021年咁啊4年啦。咁你都好融入呢度生活㗎啦。可以同香港朋友分享下融合呢樣嘢。咁嗱，我同啲香港朋友傾，有啲朋友已經認同咗我㗎。第一，點為之融合咧？我哋發夢嗰陣時候會唔會講英文咧？咁你開始已經係個諗嘢咧，講嘢已經係冇咗嗰個翻譯呢個功能。以前我哋講嘢，我要慢啲嘅，因為你要做翻譯。而家冇嘅，即刻就講。第二譬如我譬如個手機咁樣，你哋大家會唔會用一個中文界面咧？話我已經用晒英文啦咁樣，會唔會有習慣會睇本地啲節目咧？有冇睇報紙啦？有冇聽收音機啦？個 WhatsApp 或者個 Facebook 有冇非香港人嘅朋友多唔多咧？即係我嚟講就係會有一個邁向，就係會唔會個比例開始就係香港朋友嗰度慢慢會降低咗。頭先講就係自己發現到自己係開始，自己改變緊。有啲人哋話俾你聽嘅，例如乜嘢咧？就係譬如我份工作喺街度做嘢，我喺聖 Helens 工作。聖 Helens 會問我係咪利物浦即係咪住利物浦，係咪利物浦人啦？咁我曾經喺英國嘅南部，我哋去旅行，有人問我哋係咪喺英國嘅北部落嚟啦咁樣。我喺羅馬尼亞，有人問我你會唔會係喺英國過嚟嘅咧？咁我哋亞洲人面孔嚟噶嘛？咁點解我哋俾人會即係唔會覺得我哋係啦？我係嚟咗第一兩個月，有人問我你邊度嚟㗎 ？Originate from 邊度或者 from 邊度 ？Originate from 邊度？咁但係2個月後已經冇人再真的冇人再問我邊度嚟嘅。咁我份工作都遇到香港人嘅。咁當我用英語同佢溝通嗰陣時候咧，佢哋係唔會知我係一個香港人嚟嘅。直至到我講廣東話嘅時候，哎呀你識講廣東話，我都好好笑。我係香港人嚟嘅。咁你見到香港人都分唔到我係一個香港人，咁你就知道即係我呢4年係俾利物浦改變咗我幾多習慣。你係咪都中意咁樣嘅改變咧？我冇辦法啦，即係我份工作係你唔去做呢個改變，你係唔得啊。例如我曾經開會同啲同事傾偈，佢話你好 posh 英文。初初我唔知道又好威啦，因為利物浦唔係噶嘛，利物浦係好 working class 好工人級噶嘛。因為開會個個都講 Scout 嗰陣時候，你嗰啲 Scout accent，哇！你一個人講到咁貴族咁樣，好似即係融合唔到，咁變咗你每日我每日好慘嘅，每日翻嚟放工要讀書，即係要練啊，練發音啊，即係2個小時係不停咁攞個耳機聽翻，即係似唔似咧？因為北方嘅發音同南方嘅發音完全不一樣。你係要練習咯，要模仿。係啊，我連我個名都唔識聽。Johnny，我個係 Bucks 啦，佢讀 Books。咁譬如但我沙北嗌咖啡，佢話你咩名？我係 Books，佢識串嘅喎。咁證明到原來真係要咁讀。我講個笑話俾你聽，就係佢哋好多時都問你係點樣學英文㗎嘛？我喺學校學㗎嘛，即係我哋唔係母語嚟㗎嘛。咁你睇咩書啊？咁樣我睇老師我個年代。咁梗係睇 Sherlock Holmes 嗰啲噶啦，睇嗰啲 Shakespeare， 即係睇嗰啲，佢唔怪得啦。Splendid Watson， 咁佢成班同仔喺度笑，佢話你嗰度講啲好舊嘅英文，即係我哋要學一啲即係日用嘅英文，就要透過睇電視去學咯。因為睇書學緊啲100幾年前嘅英文，就會俾人笑。哇！你講緊啲咩英文 ？Splendid 咁樣，我哋用啲好舊嘅英文，因為我喺學校學嘅英文係唔脫節噶啦，已經係啦。咁我哋利物浦做仲特別，咁咧就譬如 goodbye， 我哋唔會講 bye bye， 我哋講他啦咁樣。咁跟住 thank you， 我頭先例子就係我哋會講 cheers 啦，但係利物浦已經係改咗就他。翻工又係要聽要學模仿，所以點解翻嚟要練習就要學啲字，你個腦要轉咗啲字。我已經係冇翻譯呢樣嘢啦。OK， 例如點解我份工要好快要駁人哋嘅？咁如果你仲用翻譯呢樣嘢，你係唔夠快嘅，你唔夠 vocabulary 嘅。所以我已經係練到自己咧，你一講我就即刻要
要答到，因為我解釋嗰啲通常都好複雜嘅嘢嚟嘅，即係我講啲事例咁樣啦。咁唔係淨係香港人唔明啊，即係就算本地人都唔明。即係而家你係100%融入㗎啦，無論心態語言。你話100%融入又唔會100嘅，始終係咪？始終即係你我唔喺度出世，我唔係一個 native， 我諗80-90咯。即係如果你問我係咪100，我就絕對唔係100啦。我哋有 Scouser 啦 ，Scouser 就係 proper Scouser， 即係人哋一聽就知道你係普人嚟嘅。我係佢估我係咪你普人咧？呢個叫 plastic Scouser。咁咧我咧就會叫自己我唔係 plastic Scouser， 我係 Hong Kong Scouser。佢哋就會笑，即係我係一個利物浦人，不過我係香港利物浦人，所以我仍然都有啲香港嘅口音喺度嘅。你睇下咧 ，stand back, that's cooking。我仔買俾我嘅就話咧，如果爸爸煮飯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入個廚房，所以佢掛個牌出嚟，因為我係唔中意有人騷擾我係啦。Okay. 我以為你係會搞到好混亂，所以啲仔話唔好入去啊。都唔係，有時好大煙咯。我係煮中嘅，同埋你知我一半葡國人啦。我媽教我煮傳統葡菜嘅。係咪因為鑊氣啊？好尷尬地，我煮爛咗啲二叫鑊4隻。我自己煮爛咗食，係啊！我就開太猛火啊，係啊，太猛火。咁我哋去買鑊嗰陣時候話咧，你買中國鑊啦，咁樣啲鐵燒，你點燒都唔爛咁樣。咁的確就呢隻鑊好勁。Condition 係用唔用得嘅咧？佢係 rust 啊，咁我擺喺嗰個洗碗機度洗係啦。咁每次擺喺洗碗碟機，我冇理佢咯，係啦，應該即係你每次煮嘅時候都係要洗啲 rust 去。琴日星期五就我哋唔煮飯嘅，咁所以就擺咗一日就變咗咁。如果日日煮唔會咁嘅係啊。咁喺生活上面係咪都習慣啊 ？OK， 好習慣啊，好習慣啊，好享受到英國嗰個生活嘅。我哋 life 個 balance 啦 ，work-life balance 做得好好嘅。我哋好早出去，好早翻工。我係5點起身，6點開工嘅，3-4點就講飲啤酒噶啦。我哋利物浦咧早餐 breakfast 我哋叫 brekkie 嘅，我哋嘅 lunch 叫 dinner 嘅。咁好啦，真正嘅 dinner 我哋叫乜咧？叫 tea 嘅。可以講下你而家做緊咩工作啊？我又係政府公務員，又係 council， 咁所以有啲講得，有啲唔講得啦。咁咧政府公務員我就係 DBS 嘅 Disclosure and Bearing Service， 即係我哋香港類似查良民證，譬如你申請某啲工作咧，我就睇一睇你有冇個犯罪記錄啦。嗰個叫 DBS check， 我就喺一邊做對資料，係啊，睇下嗰個人有冇犯罪記錄。咁另外一份工作咧就做抄牌。咁啊，個名好靚㗎，叫 CEO 啊，係嘛 Civil Enforcement Officer， 即係 Travel Warden。即係當你準備要抄牌嘅時候，有冇得俾次機會啦？咁樣佢哋好多時就係2 minutes、5 minutes 啦。佢 OK 咪 OK 咯，唔 OK 有啲情況係唔 OK 嘅，唔 OK 就要 move 㗎啦。我話 sorry 冇咁樣。個人唔喺車上面嘅，我唔喺車上面好易抄啫，唔喺車度我冇壓力㗎。個車我幾時抄得？我點慢慢抄得㗎？最大問題就係個人翻去。哦，我未 print 嘅，可以嘅。嗱，呢個香港朋友可以知道，佢哋好叻嘅，香港人嗌咁樣，開或者我就覺得你嗌我未必聽到嘅。你用一個方法最好嘅，呢個係公開得嘅，用個遙控，你架車着燈我就停噶啦。咁你講 I'm moving， 咁我就抄唔到你嘅，因為你會走啦嘛。你可以嗌佢 officer， 嗰啲人都係咁嗌噶 ，officer 係咪先？咁同埋咧，再好啲嘅咧，其實就係 mate，sorry mate。I'm really, really sorry, mate。女嘅咧就正啲嘅，點解女嘅就係 love 係啦，嗌你 sorry love 咁啊，懶熱情嘅。Oh, I'm sorry love, I'm very sorry。咁通常我都好啦咁樣。你一同我講理由咧，我就同你講理由咧，咁你就輸㗎，因為我抄得你，我一定係有法例支持。同埋嗰啲朋友通常係玩戰術嘅，就係消磨時間等個朋友翻嚟嘅。咁佢問我嘢啊嘛 ，Where can I park? Why? What?呢句搞笑，我連續答咗6次數 ，so I'm going to give you a ticket。講6次數之後咧，個朋友可能翻咗嚟啦嘛。但係香港人就真係習慣咗咧，一見到 officer 就一見到 officer 就係 sorry sir， 即係你同我友善啲咁啊。女仔嗌佢 love， 即係 I'm sorry love 咁啊 ，I'm moving 咁就得噶啦。同埋我同你講到嘢咧，即係唔係抄你嘅。問佢 Where can I park？Where can I park？ 咁咧就佢俾個答案你咧就最穩陣就你其實可能有時就係褪前2步嘅咋。如果有朋友仲係即係譬如嚟到英國生活啦，未係好適應或者仲係 struggle 緊，你有啲咩 recommendation 或者 suggestion 俾佢？我發現到好多香港朋友
佢會個工作其實都係去翻香港人個圈，香港人嘅圈子，香港人有關。咁咧變咗佢個圈，即係佢跳唔出個香港。咁變咗你都會得但慢咯。我點解快？頭先我講咗啦，我被逼啊嘛，係咪？我稍為倫敦音，即係我稍為講得好啲英文，都係一個問題。個工作係最容易嘅，因為你工作會令到你改變嘅，係咯。咁其次就係你個習慣咯。譬如喺利物浦睇波啊，係咪先？咁你最容易識朋友就係咁樣一齊去睇波，咁就做即係好容易做一個本地人。當然你離開香港係一個政治嘅因素開啦，好大程度上嚟到英國之後，其實都未必能夠好有效咁樣將你嗰個政治理念再 widespread 出嚟。有冇少少遺憾？嗰個任務可能做唔到咧？你話係咪做唔到？又唔係嘅，即係但係個模式一定要改變咯。即係個 story，即係個故仔要繼續講落去嘅。咁但係要用一個人哋想聽個故仔咯。即係我哋好多朋友講嗰啲故仔已經講完又講又講，咁我哋要諗一個另外一個故仔去講。咁方法唔會係一樣噶咯。咁但係個故事要繼續講落去咯。